大家好，我係 Harvey 啊！啱啱咧上咗去黃金海灣一個2房嘅單位，而家帶大家上去睇埋一個1房1加衣帽間嘅單位。咁都係望到一大片海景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就係客廳嘅位置嚟嘅，俾大家睇下每個角落。好，跟住我哋慢慢行去個景觀。行去個3合1露台，睇下個露台係點先。個景觀遼闊嘅。跟住咧望到個開放式廚房啦，煮食焗爐啊、蒸焗爐啊嗰啲都用咗西門子。咁呢個就係個房間，係啦。呢個浴室咧就用咗 Panasonic 嘅浴室寶，企缸設計咧，乾濕分離做到。我而家眼見咧就係一個儲物室嚟嘅，佢好得意嘅。間1房咧同嗰個儲物室對門咧就打通咗嘅，係有一個好好嘅設計嚟嘅，咁方便即係儲物啊。係啦，即係你見到而家成個儲物室啊、房間對門同埋緊廚對門打通咗嘅，用上西門子嘅牌子。景觀咧佢有少少望樓景為主嘅，跟住望右少少咧就望到哈羅國際學校、滿名山等等。